就嚟到澳柏海灣啦。國慶啊，係有好出名嘅天婦羅啊，金字半天座啊，馬莎啦，做烈樓啦，有紅茶屋啦，KFC 啦，麥當勞啦，馬莎啦，戲院食肆，做啲路啦，沙北啦，日本嘢食啦，呢間係專係食蛋㗎啦，博勝店食豬扒都有，切出呢tomato啦，黃陰涼粉啦，酒樓啦，應有盡有。